好啦，然後就嚟到 Jessie 嘅 God Mode 啦，GOA。佢前面就攞一張 God Mode，睇下後面可唔可以拎到啲強化炮台嘅技能，雙子彈都 OK。今次呢隻 boss 勁難打咯，想講佢有定身有位移，佢有2招定身有位移，仲要有10次，差唔多10次嘅無敵。呢個龍捲風勁麻煩，跟住仲要地下又會出啲地雷，係空牆個地控範圍又勁大喎。哇！竟然有 Chesla， 跟住佢仲要有一招係吸人哋過嚟嘅引力技，依招又係空牆，依招空牆仲要定身，佢空牆定身實在太多啦，同埋每招都好痛。快啲走啊！快啲俾我走啊！快啲俾我走啊！黐線㗎咯！國毛都冇屁用咯，根本生存唔到。我連炮台都掟